新任攝影師啊！少啲，俾人過啊！而家係俾人過啊！係啊，幾個大人。有兩個石磨喺上邊。你試下啦，轉下用呢隻。用手機影都得嘅。有大車。哇！嗰啲網嚟。早晨啊！早晨啊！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阿仔唔使唞下？水先。呢大水管啊！我哋行咗又唔知邊度頭邊度。係啊，如果自己就東南西北咁，你點搞啊？唔掂啊！你同我哋三個啊，我影埋呢叫咩啊？呢啲啊，呢啲應該水嗰啲氣鼓定水鼓啊？東江水啊，運嚟香港啊，經呢度。我哋影埋呢啲大比山。係啊。